Hello， 阿恒同你講咧，就話俾你聽，頭先我嗰個直升機場就係呢度啦。咁跟住咧，頭先咧就沿住呢條彎嘅石路一路兜落去咧，就見到前面有呢啲咁樣嘅鋪頭嘅。咁跟住去到最盡頭咧，就會有個指示話俾你屈上去右手邊嘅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啦。翻去長洲大街，咁啊，我哋沿呢個方向行，咁啊，總結一下，一路行一路總結下個行程啦。咁由於見唔到我個樣啊，我哋一路沿住條路去。咁如果我哋回望咧，嗰個直升機場咧都幾靚啊！呢個景幾靚，雖然好曬啊，今日個景好靚。咁啊，我哋走啦，翻去。咁我哋行嗰個方向咧，就係去翻去嗰個東堤，跟住穿翻入去長洲大街。即係嗰個海旁街，睇下先，應該呢條樓梯去。咁啊，總結今日個行程啦。咁雖然話係第一集啊，但係恒哥今日就去咗兩個地方，一個就係東灣啦，咁就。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見到嗰啲人頭石啊、金鷹石啊、玉璽石嗰個位置，即係小長城嗰個位啊。咁啊，今日都好曬，有啲熱。咁問題又在於，即係大家如果有行山嘅腳力啊，又有足夠嘅水同埋行山嘅設備，即係譬如行山拐杖啊、有行山鞋啊、有驅蚊劑啊，咁咧都可以去行嘅。咁因為裏面條路咧，好多樹木，即係喺正你個頭殼頂。咁啊，幾乎咧每行一段咧，唔係上咧就落，一係就上樓梯，一係落斜路。跟住係落樓梯咁噶，咁所以真係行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個頭之餘咧，要小心自己隻腳，唔好拗柴啊！因為頭先恒哥幾乎拗柴咁滯。咁但係總算咧，嗰個行程咧係順利嘅。咁啊，而家你哋遠望見到嘅咧就係東堤海灘，呢度就係東堤嗰個海出面啦。見到呢個就係東堤個海出邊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沿住呢條路咧，就係長洲體育路。咁我哋沿住個長洲體育路一路行翻出去嗰個長洲大街，即係個海旁街。咁啊，總括今日個行程咧，都算叫順利嘅。咁但係值得恒哥同你哋講嘅咧，就係